咁佢哋咧就參加咗一個團體啊，咁就去可以去世界各地咧唔同地方咧去做 intern 啊。一啲實習生咁樣，咁佢哋咧就揀咗去印度喎。我去印度嗰度咧，究竟嗰個經歷係點樣嘅咧？同埋呢一啲 internship 咧係點樣運作嘅咧？會捱得好辛苦，捱唔住啦嗬。係啦，咁啊聽下佢哋嘅講法啦。羅啟新，平凡人的不平凡事。今朝 Cushion 咧揾嚟兩個年青人啊，其中一個咧就係政壇新秀嚟。喂，早晨啊 Christopher。係早晨啊 Cushion。Christopher 身邊呢一位咧叫 Elco 啊，阿 Elco 你好。你唔係姓何啊嘛？唔係 Elco 何啊嘛？大件事。唔係，我姓歐嘅。你叫 Elco 歐啊？係。Elco 咁啊，同埋阿 Christopher，叫你阿 Chris 啊。係。咁阿 Chris 你咧就去咗呢一個印度玩啊。我哋知道年青人咧好嚮往咧去咩咧？一係去泰國啊，做下 SPA 啊，同埋咧冇乜錢嘅時候去到泰國都好好襟使噶嘛。咁另外有啲咧就中意去日本啦。咁去日本咧唔係話啲錢襟使，就係碌爆卡啦，都要買嘢嘅。聽講你哋成班同學咧，有啲又去羅馬尼亞，有啲唔知去一啲即係匈牙利啲國家。點解你哋會去一啲另類旅遊點？其實咧，我哋就透過呢個一個叫 ISEC 嘅組織咧，就去咗唔同嘅地方，就有呢個交流咁樣嘅。咁我哋去一個地方就唔係話去玩啊咁樣，我哋就去做嘢咯，做啲 internship 咁樣咯。ISEC 係咩組織嚟㗎？佢中文名叫做國際經濟學商學學生會，其實係一個學生嘅組織嚟嘅，世界最大學生組織嚟嘅。咁就佢主要做嘅就係佢其實推廣世界和平啦，同埋等年青人有得發展一下領袖嘅才能咁樣嘅，就透過唔同嘅交流啊，去學唔同嘅地方嘅文化咯。我哋成日都覺得而家啲年青人咧好怕辛苦啊嘛。你一聽到呢咁嘅組織，你第一時間想去嘅原因係乜嘢？係覺得哇，真係可以透過呢個交流啊，呢有路學到啲嘢啊，定係話係咦平喎？其實去一啲世界唔同嘅地方咧，其實話可能搭飛機就好易啦，但係你唔會突然間有心話你去尼日利亞非洲喎咁樣，或者南非啊，或者羅馬尼亞即係歐洲啲小國咁樣啦。咁點解即係我哋透過呢個地方會好想去？原因就係話佢俾到好多平台，我哋去同唔同嘅學生去交流咯。即係譬如話我哋兩個，我同 Elco 兩個就啱啱12月1月就去印度做嘢咁樣啦。咁你同一時間做嘢嘅時候咧，就唔係淨得我哋兩個香港人嘅，仲有啲譬如話由巴西啊，仲有咩啊？巴西、格魯吉亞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國家，例如係紐西蘭啊，世界唔同各地。澳洲啊，我應該數一次我記得嘅，澳洲啦、希臘啊、格魯吉亞、羅馬尼亞，同埋仲有一個由非洲嚟嘅女仔，我冇記錯。咁其實 totally 就有即係可能幾十個 intern 咁一齊同我哋做嘢啦。嗱，咁啊 Christopher 你做得政壇新手咧，俾我感覺都係唔怕辛苦啦，又受得氣啦，同埋唔怕蝕底嘅人嚟噶嘛。咁你其實本身係咪一個咁嘅人嚟㗎？其實都唔係嘅，其實我個人都有陣時幾即係樣樣都算死草計到盡咁樣嘅。所以你以為政壇新秀真係可以俾你去到政壇嗰度做？係初時都以為係，不過我深信將來都有機會咁樣。係嘛？即係經過咗10年之後，走去選下區議員咁樣。都可以試下。喂，咁但係你哋咧去做呢樣嘢嘅目的咧？我諗相信好多人都會有唔同目的嘅，家家有求。但係你哋普遍嘅目的係點樣咧？我諗普遍嘅目的係比較想即係叫做令到自己有個 development 啦，即係我哋有個進步或者可能諗嘢唔同咗。即係譬如話我自己去完之後啦，即係我去之前都冇諗過會有咁大嘅轉變。即係譬如我以前覺得印度一定係好窮啦，好多人即係好似嗰個咩貧民窟的百萬富翁係咪？係。咁100萬零一夜。係100萬零一夜係啊。咁嗰套戲咁樣啦。咁就好慘咁樣嘅，但係去到唔係，我發覺去到原來印度係一個好發展嘅地方啦。其實某程度上同大陸嘅發展一樣咁迅速咁樣。其實咧，即係從西方人嘅眼光咧去睇我哋呢個亞洲國家咧，你係覺得咧都幾悶棍嘅嚇，即係拍香港咧，梗係要影咗好繁榮之餘咧，又要影下嗰啲湯雞幾殘忍啊，然之後再影隻帆船喺維港度行過。即係我平時你唔拍嘢，我係見唔到有帆船行過噶嘛。冇錯。其實我哋平時睇戲睇印度都係咁，一係見到佢好有錢好奢華嗰啲人，一係見到佢好窮嗰啲啊，成日接住車去到黑錢嘅細路仔。中間嗰啲冇人講嘅喎，你哋就睇咗中間嗰啲。睇到中間嗰啲㗎。哦，咁你諗住去做 service 㗎嘛？咁點解會去咗一啲唔同嘅地方嘅？呢個其實幾奇怪，因為其實我哋揀去嘅地方嘅時候，其實都係揀話去印度，然後再揀城市咁樣去啦。但係我哋就之後先至發覺，原來嗰個係一個旅遊區嚟嘅，咁樣就
其實就雖然話就話旅遊區，但係你可以從中，因為我哋去咗6個禮拜，係喺6個禮拜嘅時候就可以從中感受得到當地人嘅生活啊，同埋所謂貧富嘅分別啊，然後從中可以學到好多唔同角度嘅思維嘅方法，因為你要同唔同嘅人溝通咯。即係有個地方我想講好 touch 嘅咧，就係話譬如話我哋去到印度啦，咁我哋坐的士啊嘛，即係嗰啲叫三輪車咁樣啦，咁然之後中間咧突然間會有個阿婆或者特拉拖住個細路咁樣行出個馬路度，然之後伸隻手出嚟喎。咁你初時話佢點樣伸隻手出嚟啊？要啲咩啦？原來佢嘢嚟啊！佢原來係好興喺馬路度咁樣問人攞錢咯，對住啲車。咁其實你會諗喺香港咁樣已經俾警察拉咗咁樣危險噶嘛。咁但係佢哋係好正常、好合理咁行出嚟咯。咁其實嗰下我都即係有啲即係心噏嘅。咁我俾錢佢，咁可能俾得今次，可能都俾唔到下次咁樣。咁其實同埋如果我真係如果持續咁俾佢，佢咪持續咁行出馬路，其實會影響即係對佢生命又構成危險咯。呢個係香港香港唔鼓勵行乞嘅一個教育底下長大嘅人嘅諗法嘅。咁啊去到嗰個地方，大家做嘅嘢又唔同，文化背景亦都唔同啦嚇。係啊。咁但係究竟佢哋去到呢一個印度嘅時候會有啲咩遭遇咧？同埋成個流程係點樣嘅咧？聽日繼續同呢兩個年輕人傾下偈啊！